就係 AMT 啦，Alternative Minimum Tax 呢個就係比較少啲人講啦。咁但係其實咧，原來我發覺咧喺呢個報稅咧係雙軌制嘅喎。咁個 AMT 就係Alternative Minimum Tax 啦，就會係話其實我哋報稅嘅時候同一時間根據我哋嘅聯邦或者省同埋省嘅個人嘅稅階去計稅之餘，喺個 AMT 裏邊咧，亦都會同一時間去計下究竟我哋係咪俾到最低嘅稅要求。如果嗰個 AMT 計出嚟嗰個數係高過我哋原本嗰個嘅根據個稅階去計咧，咁多出嚟嗰部分咧就會係一個 AMT 額外要俾預繳嘅稅嚟嘅。係啦，咁啊總之呢一個咧而家就係有冇更改啊？嗱，原本就係之前上年嘅時候已經話係更改㗎啦。咁而呢一個嘅 budget 咧就會係維持翻之前所講嘅所有更改。好，咁啊呢個咧，我哋另外揾一集咧就拍咗佢咧，就再解釋詳細多啲啦。因為有陣時可能我哋以為好簡單，我就係報咗面嗰陣就得㗎啦。原來後邊咧仲有一陣係計緊數，發覺原來你條數都係仲爭政府錢嘅話咧，其實係有額外嘅稅係要俾嘅咁樣樣。